有道方我係青師，今日同大家講下 AI。咁我喺我哋個 WhatsApp group 裏邊咧，有位真人就同我講可唔可以嚟講一講 AI 咧？我哋真教係點睇咧？出條片講就好啦。同埋咧，佢話而家咧有極端反對同埋極端支持嘅人都有。咁我哋咧應該點樣喺中間周旋咧？咁樣。好啦，咁如果要講 AI 咧，我就會去睇翻咧佢引用俾我睇嗰條片啦。咁嗰條片入邊咧就係有個主播喺度講啦就話訪問街上面嘅人咧，俾唔同嘅片佢睇你分唔分到呢條片咧嘅內容究竟係 AI 拍啦，定係裏邊嗰啲係真人嚟嘅咧咁發覺咧好多人咧就分唔到咧條片其實係 AI 做出嚟啊，定係真人係拍出嚟咁樣嘅。咁如果就住呢個角度去睇咧，就係我哋已經好難分到咧啲片裏邊咧嗰啲人啊，或者嗰啲故事啊，裏邊嗰啲情節啊，係真實發生啊，定其實咧係 AI 做出嚟㗎啦？咁其實呢樣嘢又唔係話一樣好特別嘅嘢嚟嘅，因為咧喺 AI 出現之前咧，咁其實電腦都有電影特技啦就算電影特技出現之前咧，咁都有嗰啲特技化妝啊，都有啲其他剪接啊、借位啊，去整一啲疑幻似真嘅片出嚟嘅。只不過而家咧 AI 出現咗之後咧，就令到去做呢一啲 AI 片啊，或者 AI 嘅圖像咧，嗰個門檻就低咗好多啦。咁只要大家有 tokens 咧，就可以用 tokens 咧去呢啲燒錢燒呢啲片出嚟啦。咁嗰個門檻就低咗，人人都可以做呢一啲類似電影類似短片嘅 AI 片啦。咁我自己覺得咧，做呢啲片出嚟咧，如果係嗰啲你喺雪山上面有冇救過隻狐狸我係嗰隻象板鴨我嚟報仇嗰啲咧，大家就會覺得係好睇好笑嘅，因為嗰一啲咧，其實佢係用咗一個咧 AI 嘅技術咧，將嗰啲咧邵氏60-70年代嗰一種咧嘅武俠片嘅 style。但係咧就配一啲咧好無厘頭嘅內容落去，例如係象板鴨跟住然之後揸晒飛機射晒火箭炮咁樣。咁你會見到一個好無厘頭嘅一個好衝突嘅張力喺裏邊，咁你就會覺得好有趣啦！呢啲嘢咧，如果唔係 AI 去做個圖像出嚟咧，以前我哋好難咧將呢一啲嘅笑話咧咁樣用圖像去表達出嚟嘅。而且咧，佢成個故事咧，以及佢好多二創、三創、四創、五六七八創嘅故事咧，你都會見到咧，其實係充滿創意喎，係嘛？大家都會覺得你救咗隻狐狸咧，梗係隻狐狸嚟報恩啦，點知原來係隻象板鴨翻嚟報仇嘅點知之後咧報仇仲有790萬個版本嘅可以咧就變成一個世界大戰咁樣嘅。咁呢一啲咧就係無窮嘅創意咧喺度互相激發啦，亦都咧係就住咧一個框架，呢個框架就係邵氏60-70年代嘅呢個武俠片嘅風格故事嘅主軸咧有3個人嘅，有個男人，有個象板鴨，同埋咧有個狐狸咁樣咁點樣去發展落去咧？點樣喺呢個框裏邊咧，再大家喺度咧係不斷咁打關鬥、渾身解數、展現無窮嘅創意咧，搞出再新啲嘅 get 梗咁樣咧，咁呢啲咧就係一個咧好好嘅一個即係互聯網上邊咧嗰種幽默memes 嗰種咧對於人類創意嘅一個釋放同埋激發嚟嘅，咁絕對係一啲好嘅現象嚟嘅。咁但係咧有啲咧你就係唔係咁樣嘅，即係有啲唔係咧就係去玩梗就唔係咧係去將咧一啲以前好難表達嘅嘢咧，就用呢個AI 嘅圖像咧變得咧係好逼真咁表達出嚟。有一啲咧就係渾水摸魚有一啲就係魚目混珠。喺香港咧我就留意到有呢個現象嘅，就係咧即係你知咧有一個人咧係叫岑日飛嘅。咁呢個岑日飛咧唔知點解佢老咗之後咧呢10幾20年咧就俾人話佢係逆
學嘅專家啦。其實佢早年咧都係一個傳媒人嚟嘅啫。咁唔知點解喎？因為咧傳媒咧香港咧，其實你都知啦嚇，經過咗呢個嘅蘋果日報啊，咁嗰個一傳媒啊，咁佢消失咗之後咧，咁其實有好多人咧係失業噶嘛。咁亦都咧因為咧自媒體啊，亦都因為咧政府嘅一啲政策咧，咁啊令到咧呢一啲本身喺主流媒體啊、報紙雜誌啊做嘢嘅人咧，係紛紛咁樣汰弱留強啦。咁啊強嗰啲咧就仲喺主流媒體裏邊啦，弱嗰啲咧就已經被淘汰咗出嚟啦。咁佢哋咧就通常咧就會轉型嘅，咁有一啲咧就走咗去講棟篤笑啦，有一啲啊走咗去咧就去做呢個網上邊嘅自由媒體啦，嚇有啲係創業啦，有啲係做 slasher 啦，好多好多呢啲嘅。好啦，咁亦都有啲咧就係變咗就國學大師啊，係嘛？就岑日飛嘅其中一個啦。咁就去嗰啲社區學院啊、大專啊嗰啲校外課程嗰度就教下易經啊咁樣啦。咁被捧成為，因為佢本身有傳媒嘅網絡啊嘛，係咪？咁所以咧就透過啲人物就將佢捧成為一個易學嘅專家啦嚇。咁自稱為山金老人，因為佢姓岑啊嘛，拆開個字山金老人啊。咁我就覺得呢個花朵本身咧就唔知佢做乜嘅，山金老人做乜鬼啫？係咪？咁你不如係即係你不如金山老人就反而仲好啲喎。如今我係一個龜山嘅老人啊，咁反而咧即係有少少意思。你山金老人做乜嘢啫？即係嗰啲叫咩？即係狗屁不通嘅一個運號啊！唔知改嚟做乜啊？咁同埋，好鬼核突嘅啲人叫自己做老人嗰啲咧，有啲咩人會咁樣叫自己做老人咧？咪嗰啲好核突嗰啲咯，乾隆嗰啲咪會咯，係嘛？乾隆嗰啲寫萬首歪詩啊，跟住咧將所有古代嘅文獻啊、字帖啊、書畫印晒嗰啲寫人核突圖章落去啊，咁樣即係一啲咁鬼死。即係即係嗰啲自戀狂嗰啲咧，先會叫自己做乜十全老人咁樣噶嘛，係嘛？台灣就有個即係解古典詩又解到亂七八糟嘅一個，即係被捧為國學大師嘅葉嘉瑩又係咁啦，又叫自己做唔知咩老人咁樣嘅，老咗嘅時候。咁香港嘅有呢個咁嘅山金老人岑日飛啦，我唔知佢對易學有咩貢獻，我真係冇睇過佢有任何嘅呢啲方面嘅對於出到文獻對於易經易緯唔同家派嘅易學有任何嘅一啲論述論著，我就係覺得佢好似嗰啲咧以前嗰啲講三國演義嗰啲馮兩老嗰啲咁樣咪出嚟講下，即係懶係。即係好似科普下啲好簡單嘅易理咁樣咯。咁但係咧，我發覺有一樣嘢咧，就係即係佢咧近排死咗啊嘛。佢死咗之後咧，哇！突然間咧，即係佢死之前坐晒輪椅咁樣，身體虛弱咁樣噶嘛。跟住死咗之後咧，哇！網上面有勁多佢嘅片咧，就係佢咧，即係把聲即係中氣十足咁喺度講下易經啊。講易經之餘，又講下啲儒釋道講下啲社會現象咁樣，好明顯咧就唔係佢嚟嘅，好明顯咧就有人借咗佢個樣，借咗佢把聲用 AI 咧整咗一個岑日飛嘅形象出嚟咧，就透過佢咧所謂易學大師嘅一個咁樣嘅樣貌咧去講嘢，其實好多呢啲嘅，咁有個又叫做曾仕強啦，係嘛？又被稱為呢個道家嘅大師啊，又攞佢個樣，攞佢把聲嚟講嘢嘅。有個又被稱為國學大師南懷瑾啦，又係攞佢咁樣，即係個樣把聲嘅，喺度講嗰啲修練國學嗰啲咁嘅嘢。咁好多呢啲咧，就係假託呢一啲所謂大師國學專家佢哋個樣佢哋把聲咧，就去講一啲咧而家嘅人去想講嘅一啲即係五毫子一碗嘅心靈雞湯咁嗰啲咁嘅嘢。咁如果咧，我哋基本上咧係對佢哋即係譬如你唔了解岑日飛嘅，你唔了解南懷瑾嘅，咁你了解岑日飛，你就知佢其實係做傳媒噶啦，係咪？你了解南懷瑾嘅，你就知道其實即係真正研究佛學嘅，即係羅時憲教授等等嗰啲提都唔提呢個人嘅，呢個人咧根本上真係一個
儒釋道騙子嚟嘅，即係稍為有一啲嘅真正嘅學術研究嘅根底人咧，一睇南懷瑾啲嘢，知道佢吹水嘅其實啦。但係咧，好不幸地咧，我以前咧讀大學嘅時候咧，竟然咧有一個即係教文學嘅老師啊，我唔講佢教咩即係方面啦，又唔講佢係邊位啦，費事大家即係估到佢係邊個。我問佢啊，你覺得佛學咧睇啲咩好咧？佢介紹我睇南懷瑾嘅啫。嗰時我唔識噶嘛，係嘛？咁我梗係冇睇啦。到我識嘅時候啊，我話開始睇下南懷瑾寫嘅嘢，哇黐線，呢個亂咁嚟。OK，咁啊，所以咧就係唔好以為咧喺大學教書嘅人咧就係即係講嘅嘢都係啱啊。咁其實有好多喺大學教書嘅人咧都係混飯吃嘅，都係即係尤其是香港啦嚇。咁你八大以前得2大啊嘛，係咪？突然之間有6間大學升格咁樣，喺裏邊嗰啲本身教緊學院嘅，本身都冇博士學位嘅，咁啊夾硬喺後期咧就係追翻個博士學位嘅，咁佢哋其實即係學術嘅水平啊，或者係即係認知嘅視野啊，或者係即係辨別知識真偽嘅能力啊，都其實唔係太高嘅啦。而家又有一個新嘅一輪啦，係咪？而家又有嗰啲恒大啊、方大啊，跟住 Ivy 大啊，咁啊遲啲仲有間東大添啊，香港咁啊，香港就係大學之城啦。咁啊，大學裏邊有好多咧，即係本身咧就係教緊副學士啊，教緊副學士先修啊，教緊啲好應用性嘅一啲學士課程嗰啲啊，突然間就升格啦，就變大學講師咯。咁佢哋啊，第時又變成副教授、教授啊、助理教授咯嚇。咁佢哋嘅學術水平係點咧嚇？咁啊，大家就自己心裏有數啦嚇。好啦，咁啊講翻呢啲南懷瑾啊、曾仕強嗰啲先啦。咁啊有好多呢啲假嘅 AI 片咧，咁佢講一啲疑似係扮係佢哋講嘅國學知識啦，咁樣。即係我真係想講就係咧，本身咧佢哋嗰幾個人啊，曾仕強啊、岑日飛啊、南懷瑾啊，咁佢哋講嗰啲儒釋道佛學知識啊、國學知識啊，本身都已經係甩皮甩骨㗎啦。仲有啲人去扮佢哋喎，咁你話即係甩皮甩骨嘅模仿者啊，真係再甩皮甩骨一啲啦，咁樣樣。咁啊，所以咧，其實你面對住網上邊呢啲 AI 嘅內容咧，咁你睇下係咩咯？如果係玩梗啊，如果係實現一啲以前喺技術上、圖像上啊、剪接上啊，或者拍攝啊，或者係場景啊，或者係一啲人物啊，係要好高成本啊，好難去做到嘅。你冇理由封咗中環條街嚟拍噶嘛，但係而家你用 AI 就可以整咗個中環街景落去啦。咁以前你唔可能咧請到即係李小龍啊，咁同而家譬如巨石強森咁咧打功夫噶嘛，但係你用 AI 就可以 key 兩個頭落去可以做到啦，咁樣樣。咁呢一啲咧就係我覺得係非常之值得睇嘅喎，係嘛？因為呢一啲係以前係做唔到嘅啊嘛，即係透過而家嘅科技呢一啲可以好簡單就做到出嚟啦，咁啊激發到我哋人類咧嗰個想像咧係去到更加無遠弗屆嘅地方啦。咁另一種咧就係頭先講嘅岑日飛啊、曾仕強啊、南懷瑾啊嗰啲假片啦，係嘛？咁對於呢一啲片嚟講咧，其實就同我哋上一集講嘅一樣啦，關於咧嗰啲祖先啊、業力啊、對後代嘅庇佑嗰啲一樣啦，其實都係睇你自己嘅知識裝備咯。如果你本身自己對嗰啲方面嘅嘢係有知識，你一睇嗰啲片，一聽佢講，你就知條片係假，你就知唔係嗰個人講噶啦嚇。甚至乎你睇嗰個人啊，曾仕強寫嘅嘢啊，南懷瑾寫嘅嘢啊，岑日飛寫嘅嘢，你直接睇佢哋自己本人寫嘅嘢，你都覺得係不是味兒嘅，你都覺得係你係咪真係識佛學㗎？你係咪真係識易經㗎？你係咪真係識嗰啲儒釋道㗎咁樣樣？你係會睇得出嘅。咁但係自己就真係要有嗰個即係學術上或者知識上，自己要裝備好自己先咯嚇。咁都係嗰句啦，最簡單就睇我啲嘢啦。
咁我話晒都博士畢業係嘛，亦都係即係宗教學方面嘅，都浸咗咁多年啦。我由細到大啊，俾我阿媽逼翻教堂咧，我就已經開始咧思考呢個宗教啊對人類嘅影響啦。點解我要去信一樣咁鬼無謂嘅嘢咧？點解我要為咗一樣咁鬼無謂嘅嘢，星期六又要翻去主日學，星期日又要翻去咁樣嘅望彌撒咁樣，跟住咧放個復活節假有幾日都要去教堂啊，聖誕節又要去教堂。咁人哋放假嘅時候，我就係咁去教堂，跟住仲要咧就係即係中學放學嘅時候，仲要去嗰啲咩天主教同學會咁樣做乜鬼咧？究竟係咪？明明講啲嘢又唔合理喎，係咪？即係耶穌啊，又係呢個處女所生嘅啊，咁跟住條蛇又識講嘢係咪？啊個耶穌咧同個聖母嘅關係咧，佢又係佢老母，但係耶穌又係佢老豆啊，咁所以佢又係佢老母，又係佢老婆咁樣，真係好鬼死，真係亂七八糟嘅嘢啊！咁當然啦，嗰陣時我就已經好細個啊，我初中嘅時候已經開始睇嗰啲老子啊、莊子啊咁樣嗰啲啊唔同家派啊嚇咁講經啊咁樣啊好多好多呢啲嘢啦，到而家都已經嚇30幾年啦。咁所以咧，唉呢一啲就要講求咧就自己嗰個浸入咯嚇。咁如果你話想去睇一啲正確啲嘅嘢嚇，或者好啲嘅嘢咁啊，一係就係揀一啲經典啲嘅嚟睇啦嚇。咁我推薦，如果你想睇咧嚇中國嘅哲學嘅話咧，咁我推薦一套書俾你啊，就係咧我咧博士論文嘅指導老師之一咧，就係呢個中山大學嘅比較中嘅學院嘅院長啊，咁啊馮達文教授咧，咁佢所編嘅就係《中國哲學簡史》啊，咁呢一部咧就係大陸裏邊咧去考研究院啊，考哲學系嘅時候全國通用嘅教科書嚟㗎啦。咁啊呢本書咧就係即係如果你想正確地了解啊中國嘅哲學作為一個根底，跟住去了解儒釋道思想咧，呢本書係一個基本嚟㗎啦。咁你話啊好悶喎，讀呢啲想睇啲有趣啲嘅嘢，又希望嗰啲嘢正確嘅話咧，係都係嗰句啦嚇，去我嘅 Patreon 度睇我啲文啦，同埋咧係裏邊有唔同嘅課程啦。咁我都好懶嘅，我就唔係放晒上去嘅，可能有啲放咗幾集啊，一兩集咁樣。咁我睇下遲啲得閒咧，就放多啲以前啲錄音課程上去啦嚇。咁有時嗰啲好似100幾廿蚊啊，幾廿蚊啊咁樣啊一集或一篇文嗰啲，咁大家中意咩題材咩散嗌都得嘅嚇，我就冇乜所謂嘅，即係我嘅長期咧嗰啲 Patreon 啲錢咧我都未收到，因為佢成日要我提供啲資料性啦，我冇提供啦，所以啲錢我未收到，我唔係好理啲嘢。好啦，anyway，咁我哋咧下集再見啦。如果大家睇完咧對 AI 仲有啲咩意見咧或者對於我頭先講嘅有啲咩意見咧，都歡迎咧就再同我聯絡嘅。咁我亦都會再拍片去回應大家。好啦，咁啊下集再見。喂，麻煩大家 hit 個 like 或者咧 comment 留個歸依度冇頂你心經啊，幫下啲推播率。好啦，唔該晒，拜拜。